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嚟到去用 Rainbow Star 嚟到去做一啲嘅電子書練習。咁我哋咧就喺 iPad 入面就開翻 Rainbow Star 嘅軟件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撳一般登入。咁我哋咧喺入面咧就可以輸入翻使用者名稱同埋密碼。咁使用者名稱同埋密碼咧就喺學期初嘅時候就已經派咗俾大家㗎啦。咁我哋喺 Rainbow Star 嘅頁面入面咧，我哋就只要撳書架。咁喺入面咧，我哋咧就會見到兩本書啦，就係自由閱讀嘅。咁就係怎樣過暑假同埋德育故事五餅二魚嘅故事。咁依家咧就用五餅二魚嘅故事嚟去講解點樣做一啲嘅練習啦。咁我哋咧喺本書嘅右下角咧就係一個轉頁嘅按鈕。咁我哋咧轉完頁之後咧，咁我哋喺入面咧就其實可以睇返一啲嘅影片。只要我哋播放咧，咁就可以睇得到。聖經故事：耶穌餵飽5000人。呢個係耶穌，佢係神嘅兒子，亦都係救世主。耶穌喺世上嘅時候，佢將神嘅愛教導俾所有人。好啦，咁舉個例子，如果我哋睇完個影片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可以撳右下角嚟到轉頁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回答呢啲嘅問題啦。譬如呢個問題就係話，故事中有幾多人咧跟從耶穌？咁答案咧就係5000人嘅。咁我哋揀完答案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撳藍色掣可以提交答案，跟住撳確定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。咁我哋咧亦都可以繼續做一啲練習。咁譬如第2條啦，咁佢哋咧就問到，他們面對什麼問題啊？因為耶穌講道嘅時候咧就太多人，咁冇充足嘅食物俾佢哋食。好嘢，咁我哋都可以你答啱咗啦。答案啦。咁我哋咧喺做練習嘅時候咧，可以跟住轉頁嚟到去做唔同嘅練習。咁喺電子書入面咧，我哋除咗係一啲嘅問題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有一啲嘅填顏色嘅活動啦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用翻個電子筆嚟去填顏色。咁另外我哋亦都有一啲嘅詩歌分享，同埋一啲嘅金句嘅分享。咁到最尾咧，我哋咧都會有一啲嘅關於德育嘅價值觀，就可以由家長同埋咧小朋友嚟到去傾下，究竟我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個故事學習到點樣同別人分享啦？到最尾，大家咧都可以為呢本電子書嚟到評分啦，同埋咧可以錄音或者可以講返一啲自己睇完呢本書嘅感想俾大家聽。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